大家好，我係湯醫生。如果你有肚痛、肚屙、作嘔，同埋有發高燒、打冷震同埋全身冇力嘅話咧，你可能中咗諾如病毒 （Norovirus）。咁諾如病毒咧係一種引起急性腸胃炎嘅一種病毒嚟嘅。咁如果你中咗有啲症狀咧，都比較嚴重啦，個人都會好唔舒服。咁但係咧，大概1至3日咧都會自己好返㗎啦。咁而家喺英國咧，諾如病毒嘅個案咧都仲係好高嘅，咁亦都會有啲人咧甚至要需要入院添。咁我哋最關注到嘅問題咧就係缺水，咁就特別係啲小朋友同埋啲老人家嘅。另外啦，諾如病毒咧嘅傳染性咧係非常之高嘅，所以咧如果你覺得你係中咗嘅話咧，你都要比較小心，唔好傳染俾其他人啦。咁你可以做到啲乜嘢咧？第一就係盡量留喺屋企啦，唔好去接觸咁多其他人。第二咧就係洗手，洗手咧我哋要建議咧就用番梘洗手，洗20秒。因為咧譬如嗰啲消毒手液咧係殺唔到呢隻菌嘅。咁我哋當然啦，你食嘢啊、前後啊，或者特別係去完廁所之後啦，就記得洗手啦咁。第三樣咧就係就盡量咧就清潔你平時成日掂嘅嘢啦，例如啲門柄啊、台面啊、廁所板啊咁樣。咁你去清潔佢消毒呢啲地方嘅時候咧，就記住用一啲清潔用品咧，係有一啲漂白水喺裏面，一啲 bleach 喺裏面，咁先可以殺到嗰隻菌嘅喎。咁最後啦，你好返之後啦，好返之後48小時啊，就唔好返工，亦都唔好返學。咁希望大家都唔好中到呢隻菌啦。但係如果萬一唔好彩真係中咗嘅話咧，咁希望呢條片都幫到大家啦。